走個籃嚟，輕鬆下嚟，入個樽先。OK，嘉樂交個波俾你啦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我叫李嘉樂，我喺播兔兒童之家咧都住咗5年噶啦，咁跟劉 Sir 咧總共都 total 差唔多7年噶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劉家豪，我係劉 Sir。咁喺播兔兒童之家教波教咗12年啦。之前咧見阿嘉樂咧細細個嘅時候咧，成個肥仔嚟噶。咁咧我成日有陣時咧會用佢嘅身形咧取笑佢啊，恰佢啊，話佢啊，佢都有好好態度喎，竟然。咁啊叫佢打波嘅時候咧，佢嗰陣時咧 hea 打嘅，即係中意就坐下你，唔中意就坐低咁樣。啊，估唔到有一日佢竟然想翻嚟做助教，話想同啲年輕人一齊去打波，而自己又想練下波。咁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，同埋可以俾佢學多啲做教練嘅一啲嘅技術啦，或者培訓下佢可以喺籃球上面多少啲唔同嘅成長咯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轉變咯，我覺得係。而家就身份改變咗啦，就可以同啲年青人就話互相分享籃球嘅樂趣啦，同埋當中學到嘅嘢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手腕腳腕，手腕腳腕。1、3、5，好多謝劉 Sir 俾呢個機會我翻嚟跟佢繼續學習，以第二個身份嚟繼續跟佢學嘢。加油加油！而家翻咗嚟咧，跟劉 Sir 學打波咧，就發現劉 Sir 咧其實好顧及我哋嘅感受啦。諗唔到，OK。燃亮生命，請捐款支持播兔兒童之家。